喂，大家早晨，大家早晨。大腳板呢，今日又嚟到呢一個嘅高鐵站，哇，都好耐冇嚟高鐵站啦。咁大家係咪好奇怪點解會得翻我哋兩個呢？阿腳板 B 去咗邊呢？咁前阿腳板 B 呢，就去咗做啲嘢翻學。今日呢，我哋兩個就有啲事要上汕尾啊，所以就嚟個即日來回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就拍個短片，簡短記錄下。繼續睇片之前，麻煩大家俾個 subscribe， 俾個 like 同埋撳呢個鐘仔，多謝大家。咁而家呢，就落嚟呢一層食個早餐先。其實時間都好慢啊，因為一陣間我哋9:02車。Later。好啦，咁而家就準備 check in 啦，啱啱就入咗嚟，而家就行李檢測。哇！真係好耐，都有大半年冇嚟過呢個嘅高鐵站。咁落完電梯呢，就嚟到呢度啦。又上次去廣州嗰條片呢，我都有拍到成個過程啊。咁每次嚟到高鐵站呢，我都有個習慣，就想錄一次嘅，因為都幾得意嘅。啊，今日好多呢啲小學雞鴨仔團啊！好啦，快啲行啦！啊，小學雞唔准講粗口啊！好啦，咁嚟到呢一度呢，就係去到嗰個中港嗰條嘅分界線啦。咁又係我每次嚟呢，我都好中意影嗰個位。好啦，搞完一大輪啲check 行李啊、check in 嗰啲呢，咁卒之就入翻嚟呢一個嘅候車大堂。雖然今日就唔係話啲咩上去玩啊，咁但係都要保持住呢個興奮嘅心情。咁我哋就搭9:12呢班啦。咁就入咗嚟啦，而家係落去月台搭高鐵啦。20 minutes later。4個字到就嚟到呢個深圳北站啦。咁跟住咧就10點鐘先轉車，而家有半個鐘時間，咁就可以買下嘢食先。咁就喺度買個餃子上高鐵食啦。咁因為之前咧都係搭直通車直接上去啊，翻清遠又好啦，去廣州又好啦，或者之前上一次汕尾都係啦。咁今次就有中轉，咁所以就喺呢個深圳北可以買下嘢食。寫就寫話1至2分鐘出餐，最後都等到成個幾兩個字啊！12隻開餐，但佢哋大陸興點醋唔係點豉油啊！啊，個醋好酸啊！隻餃子就個皮好厚，激死我！臨落車先至知道佢有呢個嘅滿漢大餐嗰隻方便嘢食。我頭先走去小食部問佢話冇，好失落啊！而家好唔開心啊！冇得食高鐵麵。1個鐘嘅車程，我哋就係呢個深圳北嚟到呢一個汕尾站啦。再一次踏足呢個汕尾啦，真係唔知係咪太耐冇上嚟，連點樣 call 滴滴都好似唔係好記得啦，已經都唔係好耐啫，都係大半年冇上嚟啫。好，咁而家去處理咗啲私人事務先，一陣再見。好啦，短暫喺汕尾處理咗啲乜事情之後呢，咁而家又搭高鐵翻返去深圳北先。因為有另一個問題要處理啊，就係我哋兩個張電話卡啊，個 number 而家俾人停咗啊，一段時間冇上嚟，而家要落去處理啊。好，一陣落到深圳北再同大家見面。頭先都搞咗好耐啊，咁我想有電話卡又成，咁都爭取時間啦，都來合理啦。清茶好耐冇飲過啦，清爽巴樂非常好飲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喺深圳北返香港，我架唔筆跌咗2次喺地下，有一次仲要幾乎跌落個路軌嗰度，最後我淨係跌咗個尿袋啫。咁我哋而家返香港啦，拜拜。希望大家鍾意我今次嘅分享，拜拜。